哥哥姐姐，而且我同我啲仲同以前講，我同屋企嘅啲人講話，都是講種，嗰時我哋而家忘記得差唔多。我哋啱嗰時講話嘅時候，即係秋後神經嘅種程度，台灣人講嘅話嚟啲。無論講乜啲話乜啲時候，都是道理啊，或者我哋嘅話嘅嚟啲嘅神妖啊，反正係好有意義。好有意義嘅話，阿英而家冇記得好多喎，大多數我哋跟人而家成冇記得好多喎，講嘅話都係普通嘅話，好多東西而家冇記得了。只但係我嘅意思係講，假如係回到以前嘅話，我哋懷舊嘅隊人嗰啲人。以前嗰啲人嘅話，我哋講嘅話真係好啊！嗰種神謠啊，嗰種經典嘅話啊，小城嘅話，我哋隨口都可以講得出嚟啊！即係好有交型嗰種。你聽到我哋嗰啲人講話都好舒服啊，好開心啊！全世界常常已食我退學，其他人冇食過這樣。其實而家好多都冇記得我哥哥姐姐。